好多人都覺得情緒係我哋身心健康嘅絆腳石，所以好努力去控制佢，甚至乎咧係學唔同嘅方法去管理我哋嘅情緒。但係冇諗過呢一種管理背後，原來形成咗一種另外嘅壓抑，反而成為咗我哋身體嘅一個計時炸彈，喺裡面去威脅我哋嘅身心健康。風平浪靜嘅時候咧，呢個炸彈唔會爆，但係當有一啲嘅唔如意發生，或者一啲嘅境遇嘅變化嘅時候咧，呢一個計時炸彈可能係一觸即發。我講緊嘅呢一個個案咧，並唔係其他人，係講緊我自己。喺我細個嘅時候咧，我媽媽已經有抑鬱症，所以我同我自己講咧，我一定要陽光正面，我一定要咧成日都好開心。所以好多嘅事情發生咧，我都好似好積極、好樂觀咁樣去面對。直至10年前我女出世，當時作為新手媽媽嘅我真係好大壓力，亦都唔知道去同邊一個講，亦都裡面嗰種嘅又要照顧小朋友啦，又要餵人奶啦，種種嘅壓力咧，令到我完全唞唔到氣。我記得咧當時我都好質疑我自己，就係我每一日都同人做緊健康諮詢嘅工作，教嗰啲人點樣去照顧自己嘅身心健康，但係我嗰陣時係每個月都病。直至有一次我情緒崩潰，去承認其實我真係頂唔住嘅時候，呢一個計時炸彈先至真正可以爆出嚟，俾我去釋放翻裡面壓抑嘅情緒。而自此之後，亦都真正帶我進入身心靈嘅領域，去學習點樣真正咁樣照顧好自己嘅情緒。其實情緒係冇得管理嘅。情緒只可以透過覺察，然後俾好嘅回應，讓佢能夠疏解。情緒就好似流水一樣，當我哋去控制我哋情緒、壓抑我哋情緒咧，就等於落咗一道防堤壩喺我哋嘅生命，俾嗰啲嘅情緒唔泛濫、唔影響我哋嘅生活。但係裡面咧，幾時佢要洪水泛濫咧？我哋係實質上咧係冇辦法知道。所以情緒必須要俾佢有一個好嘅方式去流動。當我哋唔批判、唔否認、唔逃避我哋嘅情緒嘅時候，我哋能夠接納我哋有呢啲情緒，我哋先至真正可以做返我哋情緒嘅主人。